可以好畫一個咁樣嘅儲存格去到最底。呢度就係擺內容嘅標題，呢一度呢就係擺真係內容嘅本身啦。咁做完晒所有嘢啦，睇清楚啲格仔啱唔啱啦。記住啊，有乜事情做錯咗嘅，你可以撳編輯啦，撳復原啦，還原啦，撳編輯個還原啦，撳幾次或者如果真係唔得嘅，就由頭再做過，咁係最快嘅。好，跟住啦，做完之後，我哋頭先開咗呢一個叫做版面模式嘅，咁我撳結束。咁其實我哋頭先做咗咁多嘢係做乜嘢嘅呢？就係用 Dreamweaver 幫我間咗一個咁樣嘅表格出嚟，間咗一個咁樣嘅表格出嚟咁樣就頭先咁樣間法呢，就比我哋真係逐個逐個諗，逐個逐個度呢，就真係快好多。但係啦，你會見到啦，有好多地方多咗好多多餘嘅儲存格喺度。呢一度我冇諗住擺嘢嘅呢一個咁嘅成個欄呢，我冇諗住擺嘢，所以我可以呢將所有呢個欄嘅儲存格呢合拼咗佢，咁樣減散翻啲程式碼咁樣點樣合拼呢？我哋指住第一個啦，撳實左掣啦，拖行滑鼠拉去最底，啱啱好啦，揀咗呢個欄嘅儲存格變咗黑色噶，指住黑色嘅地方撳右掣，撳表格合拼儲存格，咁合拼咗噶啦，咁可以慳翻啲程式碼啦。咁呢一度都係多咗嘅，油咗佢，撳右掣合拼儲存格。好，咁樣個表格就更加簡單啦。咁樣越簡單就越清晰，就越少問題。好，咁我哋就好成功咁樣整咗我哋最重要嘅呢個咁嘅表格框啦。咁樣我哋下一步要做嘅當然就係檔案啦，儲存咗個檔案先啦。你真係覺得合滿意啦，合心水啦，咁樣你先儲存跟住，然後下一樣嘢我哋要做嘅就係乜嘢嘢呢？就係上網整呢一個標題啦。你會見到啦，呢個主題呢，有好多好似卡通字或者藝術字嘅成分。其實我哋撳幾個掣就可以做到呢一個咁嘅大主題㗎啦，慳散好多嘅時間咁樣大家小心啲，留心啲，聽住我下一個部分要講嘅嘢啦。好，而家我哋呢將會去試下喺網上邊有咩方法呢，可以做到好簡單咁樣做到呢個大嘅網頁主題出嚟，一個 logo。咁首先因為呢個 logo 係一張相片嚟嘅，咁我哋呢就要揾翻我的電腦啦，我的文件啦，我哋個名啦，MyWeb 入邊啦，去開一個資料夾去儲住我所有網頁會用嘅圖片。所以空白地方撳右掣啦，撳新增啦，一個資料夾啦。咁樣個資料夾嘅英文呢，就係 images。好，開咗啦，去翻 Dreamweaver。你會見到啦，檔案呢一度呢，仲未有呢一個 image 呢個資料夾入到嚟嘅。咁你空白地方撳右掣啦。咁重新處理呢個本機檔案啦，佢就會出翻嚟㗎啦。咁就得啦。好，跟住縮細佢，縮細晒啲嘢去，開翻上網嘅程式Internet Explorer。咁我而家呢就會介紹一個網頁呢俾大家咁好簡單，可以好簡單咁樣呢就可以呢再製作咗呢個 logo 嘅嗰啲。咁呢個網頁嘅網址就係咩呢？cooltext.com 就係咁簡單啦。好，咁樣大家可以啦，喺呢個瀏覽器嘅網址列嗰度打咗呢個網址，跟住撳 Enter 去睇睇啦。咁一入到去呢，你就會見到啦，哇！即刻有拉落啲啦，有好多種唔同嘅 logo 嘅款式呢俾大家揀啦。記住我哋呢係
呢個 choose a logo style 啊，咁樣我哋下低呢啲 choose a button style 咧，嗰啲唔揀啦，我哋揀上面嗰啲啊。咁我就咧揀咗呢一個啊風格。咁樣入咗嚟之後呢，有幾樣嘢我哋需要教嘅啊。第一就係個字究竟係打啲咩字做我哋個標題啦。啊，你就可以喺呢一度打返個字啦。譬如啦，我而家啦，我以下落嚟呢，嗰啲網站會打好多中文嘅啊。等間我哋再講，如果你真係唔識打速成嘅，咁我哋用咩方法可以打到中文？但係其實你用英文其實都得㗎啦啊。用英文啊表達到你自己嘅都得㗎啦。咁我呢一度呢，就打一個中文字先啦，啊，同埋英文可以中英夾雜都得嘅，啊，咁樣就好。打返我個示範寫嘅 Dava 的音樂空間，音樂空間，好，打完啦，打完個字啦，啊，咁我哋呢可以點樣做呢？打完個字之後呢，我哋呢就可以設定啊，佢嗰個字嘅字形啦，啊，字嘅形狀啦，佢個字嘅大細啦，啊，咁樣我而家差唔多度咗個位啦，我70都得啦，啊，其實呢，你可以細啲啦。第一陣佢會整咗新嗰張細咗嘅圖畫出嚟㗎啦，係啦，啊，細啲啦，或者大啲啦。好，咁啊70，我依度都得啦。好，跟住然後我哋可以校依個 logo 嘅顏色嘅，咁啊而家呢就灰灰地色啦。咁其實呢，我哋呢可以有好多唔同七彩嘅顏色可以校嘅。咁啊你可以指住依度70或者依個 text size 較大細嘅下低，撳一下左掣，咁可以入咗去第二頁㗎啦。咁呢度有好多唔同七彩斑斕嘅顏色可以俾大家校啦。咁譬如啦，我整呢個木嘅顏色嚇，又指住佢撳一下左掣。咁頭先我哋呢打咗俾佢嗰段字啊，設計緊嗰個咁嘅 logo 呢，佢就會轉咗木嘅顏色㗎啦，啊就會變咗少少啦。咁樣除咗顏色之外呢，有好多唔同嘅嘢可以執嘅，譬如啦嗰個咁樣嘅陰影啊、效果啊，呢啲咁嘅嘢全部都可以教嘅。咁樣有興趣嘅同學喺度可以慢慢玩啦。啊，咁我啦叫做教咗啦，大細啦最主要打啲乜嘢啦，字嘅大細啦、顏色啦，教咗呢啲嘢呢，我拉去最大。呢一度啦，小心啲啦 ，file format 用翻佢呢一個就得啦。啊 PNG 啊 trans 呢個都係透明色啦，有呢個透明嘅效果啦，咁會靚啲嘅。啊，跟住然後呢 render logo 啊，製作呢個 logo 出嚟啊。咁等一陣，哦，咁啊製作完成啦。製作完成之後呢，我哋就可以呢下載咗呢張圖片去我哋個網頁嗰度、網站嗰度。啊，咁啊 download image 啦。咁啊，佢問你儲去邊啊？儲存。跟住呢，然後呢，因為係喺我的文件嗰度噶嘛嘅自己個名啦，My Web 入邊啦嘅 image，因為佢係一張圖片嚟嘅。咁我哋啦，循例上啦嚇，都有少少責任呢，去將所有嘅圖片嘅檔案名呢改得好啲嘅。咁呢個好明顯係一個 logo 啦，啊，所以呢，我就改翻個名叫做 Index 嘅 logo，Index logo。主頁嘅 logo 啊，或者我哋成個網頁最重要嘅 logo 啊，所以呢，我哋叫做 index logo。好，跟住得啦，撳儲存。咁啊，下載咗落嚟㗎啦，下載咗落嚟㗎啦。好，關閉。咁啊，呢一個網站呢，除咗呢一個 logo 可以設計啦，可以設計掣啦，仲可以設計字形啦，咁啊非常之有用嘅。所以大家呢，好好記住啦，呢個 cool text
.com 啊，縮細佢，縮細佢，縮細晒啲嘢。我哋去翻 Dreamweaver 啦。咁大家可能刪咗本身刪咗呢個sample 點 HTML 嘅，咁可以開翻去啦，開翻去啦。跟住然後我哋第一個大標題呢，我哋擺喺邊度呢？咁好明顯啦，就係擺去第一個格仔嗰度。咁我哋擺去第一個格仔嗰度呢，我哋可以點樣做呢？就大家都應該知道㗎啦。其實呢，就係插入翻一張圖片落去啫，插入翻一張圖片落去啫。咁我哋好簡單就可以呢，插入咗一張圖片落去個網頁嗰度啦。咁應該點做呢？就係撳插入影像一張影像。插入影像之後啦，咁樣啦，我哋就去翻我的文件啦，呢個我哋個名啦，MyWeb 啦，我哋影像擺喺邊？Image 入邊啦，就會有呢張index logo 出現咗啦，跟住撳確定。咁呢度唔使理佢啦，確定。好，咁大個 logo 呢，就擺咗嚟呢一度啦，大個 logo 就擺咗嚟呢一度啦。咁一個好嘅網頁標題呢，就又好影響你哋嘅網頁俾人哋個印象嘅。所以呢一度呢，不妨花多啲時間整一個合心水嘅標題。咁我覺得我呢個標題呢，都算唔錯啦，都可以接受啦，咁都好好噶啦。好。做完啦，做完一次啦，我哋記得儲存啦，咁你可以校呢啲圖片嘅大細嘅，記住大細係可以校嘅，你指住呢個黑色呢一點，跟住撳實個鍵盤嘅 Shift 呢個掣啦，Shift 呢個掣撳住佢，咁樣再撳滑鼠嘅左掣，咁你可以隨意咁樣移動佢啦，放大縮細啦，去到你適合嘅大細。咁樣就得啦。好，咁我哋暫時就擺住呢個大標題喺度先。好，跟住大標題整完，第二個內容選單。內容選單呢，首先我響下低呢個格仔啦。咁打字都係內容選單。咁當然啦，你可以打英文嘅 menu 咁咪得咯。好，咁我哋有一個好重要嘅程序我哋對呢啲文字嘅就係啦，我哋記住啦，呢個內容選單好明顯係個標題嚟㗎啦，所以我哋就喺呢一度要校翻佢標題，譬如我校翻佢做標題1啦，咁樣暫時擺咗先。